阿錄影咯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好啦。OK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芒果嘅 studio， 我係你哋嘅 MC 芒果。今日有我哋嘅青台石先生一齊做我哋嘅實況啦。青台石先生出嚟講兩句啦。Yahoo， 大家好，我係青台石哦。青台石先生，我哋永遠懷念你。懷念我咧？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啱啱就做咗呢個嘅雙人嘅跑酷實況啦，兩個都唔擅長跑酷嘅白痴走去玩跑酷，咁就實在係有啲嘔心嘅。青台石先生入嚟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入嚟上法啦。OK，我哋進行嘅咩地圖啊？我哋今次玩呢個連結加速世界係啦，咁就巴哈阿鬼做嘅地圖啦，出名嘅 mapper 係啦，嚟睇下有咩指引啊乜鬼嘢先。一喺邊啊？我哋嚟揾下一喺邊先。首先係任務。一喺呢度。OK， 歡迎來到加速世界係啦。大家冇聽錯啦，大家呢個嘅呢個嘅叫咩啊？呢個地圖係以之前好出名嘅一個動畫嚟做題材嘅加速世界。你睇唔到字啊？我重一重燈我。OK， 我睇唔到發牌啊嘛。我等你翻上嚟先啦。等啊！失去連線喎，連唔到啊呢度。失去連線。新整嚟，得。OK， 咁可以啦，我睇到啲牌嘅。歡迎啦，歡迎來到加速世界。你所在的區域由4大關卡組成，一日完成關卡便可進入下一個區域。進入每一關前都會有相對的規則，請仔細閱讀後再進入。難度預設，請調成和平，除非關卡規則需要。條關卡規則需要。我哋依家嘅難度係咩啊？即係我哋一陣我哋而家和平啦，即係我哋一陣要調成咩咯？調成呢個可能咯，簡單係。視乎呢個關卡。運氣不好會遇到高端連線者 Enderman。OK， 拜拜。我突然之間有少少唔好想玩呢個 game。到底咩意思啊？你嘅靠運氣唔好噶，會遇到 Enderman， 真係搞到我有少少唔好想玩。請不要挑撥或是直視他們脾氣不是很好，會超高速移動攻擊你。突然之間搞到我唔係好想玩，真係呢個就真係好勁啦。為補充能量使用，當能量低下時記得補充飢餓值。OK。隱藏成就，為親愛的黑雪姬親手製作蛋糕。OK， 黑雪姬中意食蛋糕咁樣，黑雪姬唔係只要飲咖啡嘅咩？OK， 死亡之後會回到此點，若物品有放在保管箱，可繼續遊玩。仲可能獲取超頻點數、經驗值。OK， 即係我最中意同你爭嗰樣嘢啦。超頻點數都有。經驗值啊，佢應該會掟經驗瓶咁真係。分享你最後過關時的超頻級等級吧。準備好了嗎？前往連線準備室吧。OK， 好。準備好了的話就往下進入連線準備室。jump。真係跳落去。唔計啦。你落咗嚟先撳啊！落咗嚟先撳。落咗嚟先啊。OK， 撳掣。一齊都。阿叻。OK，hit the ground too hard。死亡了點解？你做咗啲咩啊？點解我死亡了？喂，我出咗嚟，點解？你可唔可以俾創造模式我？可以飛翻上去等我。呢個咩嚟噶？我死咗唔知點解。點解裂開咗個洞嘅？我點過去啊？我可唔可以 TP 你過嚟？俾傳送模飛人模式我。等等啊！我傳送你過嚟先啦。Where are you？又死咗。傳送。算啦，我俾 Game One 你啦。你俾 Game One 我。ALPHA 我都要啊！我唔知點解笪地好似冇咗笪地咁，怪怪地。我都要 Game One 下先，我一陣會關翻佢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先啦。莫名其妙點解我會死咗一次我到底？莫名其妙點解呢度冇咗笪地板嘅？好。一次我。好啦，我哋唯有用呢個中介石補翻佢啦，飛上嚟啦，唔該你。飛上嚟。係。我都唔知點解呢度會穿咗個大窿。係喎，呢度應該係咪？怪怪地。應該係啦。
咁呢度我記得講過話四大關卡噶嘛，呢度係啊，冇錯，呢度應該就係傳說中嘅。我關翻先係開始應該係。我關翻 game mode 佢先啊！我關翻 game mode。關咗我嘅 game mode 佢啦。你自己關得唔得啊？我關到，我點關噶得？我都係咁關。算啦，都係我關。我關得零係咩話係咪？零啊！耶。OK，你轉咗啦。OK，咁我哋睇下有咩關卡先。Game 01，咩染擊球，使用人數01，進入前請把難度調成簡單以上。哎呀，要調成簡單啊！我唔記得點樣轉成簡單。Difficulties 啊 ，DIFF。係啊。有冇人教？有冇人可以教我點串啊？我嗰個中文版啊，因為唔係啊，我哋唉，算啦，我去揾下嗰個 file 先啦。等我一下。我話02喺邊一度先？你喺邊？我哋嚟揾下 difficulties 係點串啊？我哋係想知個 difficulties 嘅英文係點串，而我費事串錯。我重一重登啦，我有啲牌睇唔到啦。CULTY difficulties 1。好，咁會唔會好啲咧？好啲啦。麻煩。我哋有啲牌睇唔到，算啦。似乎點啊？等。好，慢慢嚟。LP，撳錯添。我喺度睇緊 help。IP 位置。好啦，我哋合體。嗱你，我唔要同你合體，行開啊！合體。算啦，芒果唔肯同我合體。Time at stop 目標玩家。即係逼我教成 easy 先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唯有關一關 server 先。好，easy，係好，我咪要登上。係，冇錯。difficulty 我教成1 ，OK。好，我哋而家可以用指令教咩嗰度？唔可以啊，教唔到啊，應該。我唔可以，我明白。好啦，我入翻嚟咯，咁依家。等，而家可以，OK，可以入翻嚟啦。OK，入翻嚟啦，天台石先生。撈緊。OK，千祈唔好喺呢個時間見到呢個嘅 enemy 啊，如果唔係我會大叫加講粗口嘅。我連接唔到過嚟呢度啊，點解？嗱呢，再練過。得啦。OK。好嘢，入咗嚟咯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呢個青頭石先生，咁我哋就前進啦。雖然佢呢度話人數係1。我哋使唔使睇埋2、3、4號牌啊？不如我哋開始咗先啦咁。玩人一個就過嚟。睇一次先。OK。02喺邊啊？應該04嚟。呢個係4，2喺對面。好，我哋能量射擊。呢邊係什麼？02白翼落月啊，好難讀啊！白翼落月，使用人數2/2。請丟入一項任何物品OK，真係唔關我哋事啊！我睇下呢邊先。3。能量射擊使用人數2/0。係什麼？04製雪尋寶使用人數4/0。OK，咁04我哋得2個人啫喎，但係冇所謂啦。佢應該係話最大使用人數啊。呢度寫1/0喎。係咯，我哋似乎就要由第一關開始通關之後。咁不如我哋2個一齊去玩啦。雖然佢寫0。玩我哋。係啦，雖然基本上破壞規則嘅我哋呢啲。冇錯。歡迎進入乜染擊球。遊戲規則：將對方擊出的火焰球擊回去，沒有成功回擊將可能造成實體傷害。你有4次遊玩的機會，即將進入擊球。Go！按下開關，遊戲即將開始。你哋都運氣很不好，4次挑戰都沒有得到戰利品，在房內只係可能走咗代替品。呢度就話投入呢個戰利品咧，就可以獲得呢個超頻嘅點數啊！獎勵只能夠獲得1次。OK，咁即係話我哋都係要係咁開始先，我哋開始。開始係指我哋係咪咁樣開始啊？地獄幽靈，去入邊啊？
開始撳咗下，我覺得。說好的地獄幽靈呢？係咪應該有拉桿呢度？使唔使拉啊？邊度啊？有箱子嘅。有個箱子。莫非我哋已經退咗？有兩個糖啊，入面。有咩2啊？俾兩個糖我。你攞下先啊。糖嚟打排頭。呢邊有地獄幽靈。呢邊有鑽石。鑽石係分數之類嘅嘢，係咪？應該係啩，我諗大概他般啦。發射器入面乜嘢都冇。問題我哋想要嘅嘢做咗啲咩啊？所以我哋卡關啦，係咪已經？算啦，唔好理佢啦，唔好理佢啦。OK，咁我哋當玩完啦。所以玩完啦呢個。哇，可能喎。投入戰利品真係好。我咪可以掟糖落去啊！你掟糖落去啦。掟鑽石啊，係指戰利品咧？佢有講到咩？你掟糖落去啦。咁我哋試下掟啲嘢落去啦。掟糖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破壞規則啦。哇！叮叮，邊度爆咗啊？我嘅。全部就俾你搶晒啊！耶！OK，咁就你喺邊啊？咁我哋不如出翻去啦，而家。好咯，咁我哋叫過完呢個第一關。過關啊！我哋過關。莫名其妙過得。莫名其妙。好，咁我將任何嘅物件放落呢度去開通下一個嘅遊戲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開始玩落去啦，係咪？OK，你掟糖啦，掟糖啦。OK，我哋比較慳皮，因為遊戲規則：利用技巧將雞引入洞中，燈光將會亮起。當9個洞同時有雞在裏面時，即可過關。當多雞聚集在同一個洞穴時，可以利用工具將它們吊起，即係魚竿啦。有2對門。我聽到好多雞嘅聲音啦，已經。我都聽到，一人一個魚竿啦，我哋吊竿。OK， 所以用魚竿。所以我哋要引佢落呢個洞入邊。明白。咁我哋拱佢入去啦，不如試下拱佢入去啦，唔好係咁用魚竿。卡住咗個頭。啱啱好我覺得拱佢入去會快啲咯，開晒佢啦。拱唔到。我覺得我開晒呢個木板門先啦。小雞，難道你不愛我嗎？下去吧，小雞。等少少。小雞，你企喺門前隔籬，你即係要我推落去啫。你成功咗一隻啦。我推咗一隻落去啦。嗱呢個咧，我哋推咗我一隻未推到。落去啊，小雞，落去啊，落去。呢度已經有一隻啦。OK， 閂門。推咗嗰啲閂門喎。推咗嗰啲記住嘅閂。小雞唔俾我推呢度嘅。有蚊。小雞，我推。有兩隻小雞會發生咩事啊？可以調翻起佢哋啊嘛。OK， 我成功咗啦，你去第二邊啦。我推另一邊啦。呢度有一隻。小雞。小雞。有蚊添，等。小雞落去。小雞同我落去。小雞。成功。係咪多過9隻雞咧？定係咪啱啱好9隻雞喺度？應該多過9隻雞啊！我哋殺咗佢。9隻雞喎。如果話說我哋而家好似係生存模式嚟嘅。係啊，生存模式。唔係用生存模式玩嘅咩？係啊，但係呢關應該唔係啱嗰關先係。但係呢關其實我哋可以開翻和平，不過算啦，我費事教，懶得教。唔緊要啦，都應該對遊戲冇影響。佢話咩？自己進入洞穴入邊，你唔好打雞啊！佢話咩？自己進入洞穴入邊可能冇用，即係冇用，對機關冇用，但係可能會有啲咩攞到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好啦，我哋生幾多個洞啊？不如我哋試下跳落去咧，會唔會攞啲乜咧？我試下跳落去好。冇嘢攞。我見到，我見到經驗值。然後我見到上面有經驗。攞唔到。我攞唔到。我哋仲爭幾多個窿啊？不知道。我見到上面有經驗瓶啊，但我都係唔好攞佢啦，我哋。等佢自然跌落嚟啦。吊雞。我哋仲爭呢一個窿啫。過嚟。呢斷線。打落去。哎呀。
過嚟，換走啊，過嚟，換走啊！雞雞，我哋唔好理嗰邊搞錢，我哋你不是昆我就嗎？你嚟完成啦。算啦，我哋推呢只啦。呢只本身就喺下邊，應該北。哎呀，小雞過嚟啦，小雞過來吧。嗱你過嚟。小雞。點解會？跛小雞。你過嚟。好啦，似乎就搞個窿都。我企我嘅。有呢個超頻點數，係嘛？我咪就超頻點數，全部都係我嘅。That's mine。咁我哋呢度係咪？遊戲結束後，請不要殘害雞，他們是無辜的。啲你想點啊？唔會做壞事我應該。OK，咁就。因為我哋呢度係咪可以繼續入去咧 ？OK，咁我見到呢度有個蛋糕作為開啟下一關嘅鎖匙。嗱過嚟。我見到個蛋糕。你攞啦，咁你攞啦，耶攞咗啦，呢個係咩啊？我記得唔係話要整個蛋糕俾黑雪姬嘅咩？同埋我點解見到呢就有隻雞嘅咧？係咪整個蛋？似乎應該多咗一隻雞出嚟係嘛？好啦，應該係咯。雞唔好走啊！咁吊你都唔認我。請不要殘害雞啫。我係唔會俾你嘅忠告。喺度奸笑緊。我係唔會俾你嘅忠告。超級點數係屬於我嘅。可以啊。應該吊你。係。吊你。吊你。有啲講粗口咁。吊唔到啊！又吊到，吊唔到。OK，我哋走啦。咦，話說點解我哋啲飢餓值咁耐未扣嘅？係咪因為我哋夠簡單嘅關係啊？可能。OK，咁就呢關係第一關嚟嘅。第一關，第三關喺呢邊。呢度。唔係喎，我錯。第三關係能量射擊，使用人數係0 over 2。天上蛋糕即刻開啟此關卡 ，OK 抌啦。蛋糕唔係俾阿黑雪咁啊？但係唔知啊，可能。我唔捨得，得唔得？不如你俾我啦咁。放喺度，好啦，我俾你啦，我唔知點樣放，我都唔知其實。蛋糕可以作為。搞掂。真係可以喎。能量射擊使用人數2/0。使用能量箭命中能量板的中心給予能量，正確射中時能量板即會發光。能量箭必須射中能量板的中心才能給予1分鐘的能量。同時給予5個能量板能量即可過關同提高。即係我都唔係好知你講緊乜。好，我哋咪有箭嗰啲嘢咧。即係咁，呢個就係得一把弓嘅，可以點咧？得一把弓好咯，咁就喺我度發射啦。其實喺我度把弓。試射練習，咩啊？凡係目標物，只要射中中心能量板嘅中心，先會俾呢個能量。咩個能量啊？但係點樣射我？行開，我要練射靶。冇乜感覺，射中咗。耶，中咗，好勁啊！我太厲害了。耶，我一箭就射中咗啦，根本神準。我又射中咗啦，根本神準。歪咗添呢個。差少少。原來咁樣都可以作為開啟呢個機關嘅條件。係啊，可以噶。佢呢個個原理係咩啊？佢呢個燈係會通電噶嘛？俾嘢擊中。原來咁。唔中添。係啊。加油！以前好難射啊呢個位。好難。對啦，我睇咗俾啲咩？中咗！我超強。Enderman。射中我3個啦 ，Enderman。命中。哪裏啊？仲有一個喺邊啊？仲有一個。我見到 Enderman 就係。佢唔係話仲有一個嘅咩？邊個啊？最上面啦。哇，好難啊！嗰個。好啦，我慢慢。加油！What the？嗱你過嚟，嗱你過嚟。有路。咩啊？行開。路邊度啊？打唔中嘅。嗱你過嚟。打中咗唔俾反應嘅，打中啦。一定要打中紅心。全部都要重射啦。Yep。因為耐得滯，佢話淨係俾1分鐘能量，所以全部都要重射。所以頭先就
重置翻個機關。冇錯冇錯，哦，原來係咁。我要打中可，以機關做到咁多嘢啊！我要打中，我要打中。加油！哇，把弓就係冇耐久咯似乎冇交代過把弓冇晒耐久發生咩事啦。喎，即係我哋要開 game mode 啦，而家係咁。呢個算係遊戲嘅一個漏洞啦。冇理由打唔中噶。啲神準弓技插到成個咩都係箭。個靶係咯，個靶都插滿箭啦，都中。但我都係中唔到紅心啊。但係嗰個已經開咗，其實左右兩個未開。嚇鬼咩？似啊呢個。不如我夠 game 冇開一支箭出嚟啦，我都好唔好啊 OK， 你夠啦。夠 game 冇你開弓得啦，唔使開箭噶。點解？game mode 你個袋入邊有無限箭噶嘛？我搞冒險無成，唔小心。game mode 2係冇用。我要射得最遠嗰個，跟住再射近嗰啲，容易破關啲。好啦。佢明明話使用人數係2分0，但係得把弓。呢個咧，我仲未打中最高嗰個，你嚟打最高嗰個，其他我嚟打。最低個射中我都冇反應喎，但係。要射中紅心先會光。冇啊，唔好教翻做 game mode 0心啊要。唔好教翻做。要射中紅嘅心啊。係啊。好厲害，射中你。你打最高嗰個。我打左邊嗰個。唔好打左邊嗰個啦，你打最高嗰個啦，右邊嗰個都打。好難喎，最高個感覺。係啊，係好難，所以先叫你打啫。你有經驗啊嘛。留翻最難。搞掂，打晒啊，爭最難嗰個嘢，一齊啦。我幫你射。我咪重置咗。係啊，我幫你搞掂佢。OK，你哋去邊啊？好啦，我哋一齊攻擊上面嗰個。要快啲啊！1分鐘之內啊！如果唔係又要再嚟過啦。喂，係咪中咗啦？可能應該係，係啊，中咗啦。辛苦晒啦。最上面嗰個你點打中？我依家已經2呢咯。OK，有翻把箭啦。算啦，唔好理啦。我哋得到啲咩？得到個水桶咯。水桶喺我度。OK， 咁我哋翻出去咯。第4應該係呢邊啊？喺呢度。OK。第4係將水倒入此處。放水嚟。OK。咩原理呢個有？祭雪尋寶。嚟邊啊？我覺得遊戲規則，利用鏟子嚟，你遮住咗。利用鏟子嚟挖開呢個雪塊，裏面藏住咗好多嘅財寶同埋道具，可以使用南瓜頭同埋雪塊嚟遮住咗。雪塊嚟照呢個精靈雪人，並且藏住咗一道關閉咗嘅門，咁就必須尋找呢個機關啦，另想辦法去開啟呢道門啦。就好啦，我哋進入呢個祭雪尋寶咯。OK，得。打埋呢道門，好得意啊！賺單科嚟喎。說好的鏟子在哪裏？鏟子呢度有個牌哦。小提示啊，踩踏板就能夠得到鏟子，只有準備咗2隻。喺邊個啊？板子鏟子嘛？你講咩啊？呢塊板子啊嘛，係嘛？你定咗？小提示踩踏板就能得到鏟子，只有準備2隻。咦，說好的鏟子在哪裏？何來有鏟子啊？我聽到有發射器嘅聲音咯，感覺。係啊，問題係發射器入邊有冇嘢啦，個問題。Oh my god！ 你得。咁我哋，點解你有南瓜頭啊？係啊，我啱唔知點解無啦啦攞咗南瓜頭喺呢度。你點樣攞啊？係啊。呢裏面有個窿喺度嘛。咁點解我哋用 Game Mode 1去做一個鏟子出嚟啦？好吧，你整埋俾我啦，咁我懶得喐。好啦。我哋要咩級數嘅鏟子喎？鑽石鏟。鑽石。但係冇鏟啊？有。我哋而家都係鏟雪啫嘛，冇所謂。我俾黃金鏟嘅。不要這樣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係。有箱，我搵到箱啦。咁快鏟到啦。你做咩啊你？卡住咗點解？雪人。
哦，你放咗南瓜你。難道我被雪人攻擊了？我哦。咧，哎呀又有傷啦，都。我揾到啦。揾到木鏟。啊死啦！我哋係咪作弊緊咧？揾到木鏟，我見到我哋攞個自製鏟出嚟。我有金鏟爆咗。死啦！應該用咩鏟掘都係同一個速度嘅啫喎，呢啲雪嘅話。但係個耐用度唔同啊嘛，你有可能搞到係耐用度都用晒，仲未刮到你要嘅嘢。我又揾到箱啦。牛奶同經驗值。果然係咁啲雪球點樣處理咧？我想講。一陣攞嚟抌你啦。抌你。係啦，冇錯就係攞嚟抌你咯。我係揾箱達人。然後我而家啲雪球爆咗啦，呢度係。成個袋都爆晒啦。我又得到一個木鏟。有。我有。你都係雪我呢度。我呢邊都係，我每個裝唔落啦。我想攞雪球掟你得唔得？我一陣都想攞雪球掟你得唔得？哎呀，雪好的箱子在哪裏？我又揾到個木鏟啊！然後我整個雪人出嚟係做乜嘢嘅？咁又係喎，點解會有雪人嘅？我啱整出嚟噶嘛，但我唔知整嚟做乜啫。哦，揾到踏板啊！踩你。係咪有邊度開咗啊？個門口喺邊啊？大？我都想問。有啦。我喺度啊。所以我係咪要踩住等你過去啊？我過到嚟咯。你嗰邊有冇啊？踏板之類嘅嘢？可以通過下個區域。咁你點樣入嚟啊？你有冇踏板啊、按鈕啊之類嘅嘢？我呢度冇按鈕，但係就呢個咩啫？哇死我！然後呢度咧？我呢度冇按鈕喎，我哋用 game mode 整一個按鈕。唔使，咁我打爛塊鐵板佢。唔係喎，我好似唔可以咁樣整。你用 game mode 啦。好啦，我哋打爛個你喺度做咩？月亮石去啦。月亮石。月亮石啊！呢個叫咩啊？月亮石。中介石啊，定叫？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我哋打爛呢個去啦。月亮石 ，the name is so good。幾好聽呢個名啊！幾好聽啊！刮緊。我揾到箱。我話呢家經驗瓶我嘅。我經驗瓶我都有3個。我而家有4個。又有經驗瓶啦，多啦。繼續打我繼續話。雪球呢個真。多到啊！我點解會扣血㗎？咁可以入嚟咯。可以入啦 ，OK。Where are you？你好。你 game mode 係喎。唔係，我係 game mode game mode 0啊，我依家。OK。可以通過下一個區。呢個角寫咩呢度？多餘妒忌清理裝置，把雪還有雪跟雪之類的拋棄。要掟好耐我想。好灰鞋啊！要掟晒所有雪球啊，係咪啊？我仲想拎嚟掟你添。嗱呢個咧要還嘅。我因為驚我哋用雪球合成呢個雪塊，因為會唔會啊？之後就作弊啦，可以。作弊啲咩啊？跑酷嗰啲啦，例如。唔跣腳。木橙呢使唔使掉啊？木橙唔使啦嘛。算啦，呢啲係我嘅，我係唔會掉。等陣先。就話站企喺呢個傳送上面，撳呢個開關就可以傳送咯。做咩？做咩？好嘢。係會掟你到。我俾經驗瓶你哦。好啊，俾我啦，我攞嚟用超運點數。攞出去掟。我唔記得咗唔可以行出去。OK，佢呢個寫咩啊？站在傳送點上按下開關即可傳送一齊。好啦，我哋合體啦咁樣。我哋倒數之後就撳掣啦。合體㗎。好，3去。2、3。撳到嘅。你做乜唔企落嚟啊？企落嚟啊！你一齊。合體㗎。我扣血嘅喂。我扣血嘅。我扣血嘅。點解？喂死啦！你死亡了。你叫我數啊！那是什麼？你哋什麼 ？M 啊，我哋。好啦，我哋飛翻上好啦，我哋。唉，我又要 set 翻自己做 game mode 死得莫名其妙講講。係咯，我哋去翻。你 TB 過嚟啦。
你嗰度？嚟 TP 我呢度啊，等等啊！阿靜子，我想攞啲嘢飲下添。跟住我哋落堂去翻啱個位度啦。應該就係實況完嘅我哋。我嚟啦，飲下落嚟，我哋一齊。我知道好中意飲呢個咖啡，我哋都撳唔到掣，喺你個頭頂住我。頭頂住我。 OK，一齊啦。我哋去翻啱個位先啦。我驚我跌死其實。呢度又係虛空嚟噶。嗱呢個俾咧你，試下佢。我見到同你合體咗咯。邊有啊？無聊好喎。啦，我教 Game One 飛上好啦。然後我而家飛唔到係怎麼一回事？呢度係咩嚟噶？點解有礦車嘅？ Where are you？我哋係咪中咗啲咩筆啦？我哋好可能啊！我下面個燈出咗入嗰時咧，呢度係邊度咧？會係？係燈出咗入多次冇嘢啦，哇！點解我見到我兩個 mango 嘅？燈出咗入多次啦，見到我兩個 mango，好啦，我都重新登出啦。重新登出，翻嚟咯。係啦，上嚟啦你，我呢度飛上嚟啦，飛上嚟啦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翻返去啱嗰度先啦，莫名其妙死咗，唔知做咩。呢度係4啊，係嘛？我睇唔到。飛過去我啦，所以我天啊！我刮呢度入去好啦，我為咗防止再執到呢個咩？咁我抌晒石球先。好啦，咁點樣咧？到底呢度OK，咁就我想紅燈先，我睇唔到個牌嘅喂。OK，登登入翻嚟咯。一齊去啦，我哋嚟多次又有。係。我如果一陣間，一入虛空嘅話，即刻撳重新登入。重登係啊，有冇錯？創造模式。中電，我拎咗。創造模式唔會死，你死亡了都係。創造模式都會跌。你又死亡了。喂，大佬呢個係你直白還是什麼？我哋入咗 back end 嘛，因為係咪？入咗咩啊？係筆定係 back end 咧呢個？會唔會係 back end 啊？應該唔會係咩聲嚟嘅嗰啲，應該唔會係 back end 啊。我地圖有冇一半喎？我想講點解？我諗緊我係咪搞地獄 force 咧？等下先。地獄 force 係咩嚟㗎？地獄係咩啊？地獄嘅英文係咩啊 ？hell 啊？hell。what the hell？我呢度入到嚟冇嘢，你繼續啊。到嚟中介呢度咧，個地圖冇一半喎，我想講發生咩事啊？會唔會係咁？卡住咗，嚟。冇理由㗎。卡住咗。然後我不會用，咁樣我哋唯有當係 back end 嘅啫。好啦，破圖原來剛剛係。好啦。破圖。咁就射邊度啊？呢度。咁我哋冇辦法玩落去的確。係真係冇辦法玩落去咁樣，唔係好掂啊！真係 back end 難到。同我而家播緊個音樂好相似啊！我喺個地圖外面揾外面有啲咩可疑嘅嘢好啦。OK。好唔好啊 ？OK，你中意啊？我行錯路。有啲咩可疑嘅地方？好啦，多少少我哋喺度作緊弊啦，其實。借太杯具。呢個完全唔係邊個揾到路先？我見到你咯。Hello。我想。執到成手都係雪球依家。我上呢個地圖外面睇下啲咩好啦。地圖外面咧。做咩啊？地圖外面全部都係呢個中介石。奇怪啊！我一定係搞錯。真係唔得喎。呢度跳去傳送門，應該翻返去人界喎。你呢度跳去傳送門係嘛？唔知啊。係咪咧？因為地圖外面已經冇任何嘢咯，見唔到有。我實在見到好多中介人咯，我見到上面。嗱呢度咧。所以上面真係中介。我過到嚟咯。你翻嚟邊度係人界？唔係，我唔知自己喺邊，我 TP 你過嚟啦。唔係。
我喺中界 TB 唔到，我翻嚟先，使唔使？ OK，唔知你唔好喐住。好，我依家喺中界度，因為你 TP 邊度啊？ TB 咗。睇下先，真係我重新登入好啦。 OK，係啊，莫名其妙嘅筆啊，似乎。呢個筆都真係。我停咗個畫面呢度。畫面停咗。係啊。呢個咧？喂，得啦，哦，原來哦。我嚟咗一個好多呢個中介石嘅地方。好多中介石嚇，中介石。四周都係呢個中介石。唔係，我嚟咗機岩你點解？莫名其妙呢個。見唔見我 TP 你一次先？Where are you？我唔知啊，翻嚟啦。我去咗我跳入呢個我獲得成就結束了。Where are you？你到底在哪裏？莫名其妙，我唔想跳入咗呢個中介入面咪有個傳送門可以出翻人嘅。係啊。係啊。我真係跳入去，之後就出呢個字幕。TV 咯你，先同我出字幕。你喺邊啊？莫名其妙啊！莫名其妙啊！我出翻嚟啦，我翻人界啦，TB 又過嚟啦。No，翻人界啦。知唔知邊度啊 ？TB 又過嚟。TB 咗咯喎。去咗個草原度啊！你我 TB 你喺呢度啦，不如好唔好？你先定我先啊？個名係。你先。我先啊。TB 唔到喎，你喺人界定喺邊度啊？你喺地獄啊？應該喺地獄啊我。你喺地獄。你過嚟地獄先啦，不如。好啦，咁我做個地獄門咯，唯有。OK。有各式各樣嘅筆啊，我哋呢個。係冇錯。莫名其妙，打火機。原來又係有4個區域咯，而家。又有4個區域，即係仲未完呢個地圖。未完。入嚟地獄咯。你入咗嚟地獄啦，我 TP 你過嚟啦。係。唔好你 TP，得唔得？我嚟咗啦。我見到你啦。好懷念你。好叻我嘅感覺呢度。永遠懷念你。我感覺好叻呢度。我還好。我先將啲雪球掉落去好啦。唔係喎，可以咁嘅。算啦，唔好掟住啦。我執咗添。我依家就有女嘅 game。咩女嘅 game 啊？女關卡呢度係咪？女關卡我寫先。OK。女關卡。我哋由第一個開始啊。女 game one，能量爆破，使用人數1份。入去啦，我哋都係。入去咯。好嘥時間啦。遊戲規則。使用能量炸彈，擊毀4座魔水晶就可過關。請仔細閱讀操作說明並小心使用，強烈建議在此備份目前的記錄。TNT 咩事啊？跟。冇事啦，係咪水嚟？我呢邊係仲開緊 Game Mode 1，所以就唔怕呢啲嘢。我都教翻 Game Mode 0啦。即係呢個係 TNT 大炮啊！ Game Mode 0我教翻。OK， 我都教翻啦咁。我打錯啦嘛？係咪 MODE 啊？係咪我 E 字好似？係啊。果然。好啦，咁教翻 Game Mode 0有用啊！左右方圍操作範例，請仔細閱讀並記熟使用方式，請依照右邊順序使用各個按鈕。其實我識用。Yep。我又唔識啦而家。有好多唔同嘅機關我都睇唔明呢度。咩填充口啊？咩填充口遮蔽器啲？算啦，我哋見到呢度好多 TNT 我就好開心啦。呢度係咪有類似規則定咩說明書嘅咧？我讀一讀好啦。即係呢個能量嘅填入適當嘅能量，單管最大嘅負荷係6枚啊。請喺前方填入1枚嘅能量炸彈，藉由能量爆發噴射出呢個炸彈。引爆之前請先打開呢個遮蔽器，先引爆能量，再引爆能量炸彈。係啦，係咁啦。其實我識用嘅。你識用就最好啦，我係完全搞唔明。咩聲？救命！TNT 爆破 ，OK。望到啊，打中咗啊！我好勁啊！
哦，我打中咗，下中好厲害。我都知我覺得我自己好強勢。哦，咁所以點啊？過咗關啦。未啊，仲有幾個要炸。哦，呢個係填充式我完全嘅。理解唔到。哦，做咩？你去邊啊？點解我跌咗落嚟嘅？你去邊啊？我飛翻上嚟好啦。我呢個填充口嗰度跌咗落去。好強勢啊！我喺上面呢度觀戰好啦，因為我唔識搞呢個反發射器。哎呀，飛得太遠添。其實我唔係好睇得到。好啦，我唯有將視野校成最遠啦。睇到啦，哇，眼花繚亂啊啲玻璃。好啦 ，OK。我需要射中熒光石，我哋要。冇錯。係咪熒光石啊？咩 BCC？唔係，我哋要使用熒光石同埋 TNT 兩樣嘢。全部都係熔岩呢度嘅，好靚啊！你打可以轉彎咩？個發射台。可以嘅，其實兩邊只要唔平都做到可以轉彎。原來咁。跟。發生咩事啊？我居然蠢到唔記得撳掣。就冇啦。算啦，都 OK 嘅，唔會死。加油。哎呀，唔中添。差少少。但係點解係射緊玻璃，唔係射緊呢個熒光石嘅？我咪話唔中啊，所以。咁都偏離咗遠喎。係啊，其實唔係好難咧。我又唔記得咗啊。Oh my god！好難改型。聽個電話先。怎麼啦？好。好啦，我哋咁呢個時候，我哋偷偷睇，偷窺下呢個附近嘅機關啦。雖然我對紅石呢方面冇咩研究，其實我睇完都睇唔明啊，所以。大概紅石呢方面，我諗芒果就比我熟悉得多啦。有需要就有機會我跟佢學一學呢個做呢個紅石機關好啦。Hello，翻嚟都你終於要學做紅石機關啊！我好感動。其實我想講，我唔小心整爛咗。整爛咗個機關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直接。算啦，冇啦，我自己補咗佢算啦，等等。其實我識補嘅。其實我識補。咁我要轉翻。咁個女關卡好似比表關卡更加難咯。難啲啊，但好玩啲我覺得。好似複雜好多。即係如果識整紅石嗰啲人就會覺得好玩啲啊，確實。理解下先。之後咧，跟住係啦，咁樣啦，應該大概可能。咁我呢度死會發生咩事？我諗緊。會翻返去嗰邊咯咪。係咯。然之後我哋又會俾佢個北前身咯。千祈唔好死，千祈唔好死我哋。冇錯。可以創造模式好啦咁。我諗緊，我哋不如直接過咗去先啦吓，好麻煩。直接過咗啦，好唔好？因為方便實況為我。呢個紅石火爆都拎埋出嚟啦，其實。你做咩？你想點啊？只要你同意，我就點燃呢個 TNT 啦。算，等下先。好。試下得唔得先？如果得嘅話就放埋落去啦。我驚你炸散埋剩低嘅嘢啊！啲熒光石嗰啲啊。會唔會係咁啊？比較擔心芒果出品嘅工具。唔係我出品噶。你有改裝過啊？我哋不如炸咗佢啦，都係。我都係炸咗，失敗。好啦，你炸左邊嗰個啦。真係唔識改啊！你嚟啦，來吧。咁我唔使教。我放多個泥土。OK， 你加油啦！做咩啊你？你想放隔離啊？第一樣。係啊，good。嘣！
冇事冇事，冇俾嚇親我絕對。咁呢邊都係啊。呢度咧，呢度係咪都要炸？咁樣放啊？放。好。 OK。呢男真係咁聰明嘅。 OK。咁點啊？然後咧， Yep。啊呢邊開咗啦，跟住條樓梯。好啦，我哋落翻好啦。我哋一路都做咗好嚴重嘅作弊啊，咁講。我哋係因為俾北前身，所以先有啲咁嘅做啲咁。係嘛？唔係啊，明明係有人唔小心炸爛咗呢個炮台。因為你邊啊？過咗去啦我。你過去咯？誒 ？Do you see me？好啦。啊，我見到你啦。做咩啊？我見到有個箱。喺呢度有箱嘅。箱入面有兩個小物。小物。你攞去啦。請往上走去。對我嚟講。啊，咁我將啲嘢抌翻入去先啦。我開翻 game mode 咩啦 ？game mode 0。冇錯。按鈕為離開此關卡嘅零件，唱俾下一關通關嘅 ID 卡。嗱，依家我哋有唱片咩？我箱入面攞咗一個唱片、一個按鈕同埋3個嘅經驗瓶。係3個經驗瓶。咁我落翻嚟咯。我對前頗有興趣。可以落翻嚟。因為我上面冇嘢啊。應該冇嘢。按鈕係指咩？離開呢度嘅關。我直接跳落去得唔得㗎？可以，我睇就係跳落嚟。我哋落翻去，我哋用藍油落去好啦。有少少驚啲熔岩。我哋自己用藍油緊落去。卡住咗。周邊都係熔岩喎。好驚啊！好啦，玩啊！過去啦。好，出翻嚟咯。第二關係邊度？第二關喺邊啊？女關卡2啊，空間跳躍，咁又要使用人數係4個。請喺右側放入通行嘅 ID 卡。我放咗個 ID 卡啊。ID 卡我要轉翻嘅冇0。好得啦。好嘈啊！攞走。有聲音我要聽到。有件攞走。Yep。OK。前進。賭上你嘅空白鍵吓。咩意思啊？賭上你嘅空白。賭上你的空白。發上實體化嘅能量結晶，以開啟高處嘅寶藏。你必須習得呢個衝刺同埋 shift 嘅技巧。但係也許真係要跑酷。即將進入空間跳躍真係跑酷。燒着咗啊！為什麼？點解每次入到嚟都會有呢個炸彈嘅 TNT？好奇怪啊！隨身物品保管箱。好啦。萬惡嘅爆폭啊！我將啲唔應該得到嘅嘢掟翻落去好啦。好吧。跳唔到啊！我箱開始跳我哋係咪？呢度點跳㗎？跌咗。TB 我過嚟啦，如果跳唔到就我跳喺度啦。你開 game mode 啊？你冇啦，冇開 game mode 啦。我哋唔用 TB 過。冇用啊，最好。唔係最好唔好用 game mode 過啦。真係過到嘛我哋？好啦，我哋試下靠實力過先啦。冇事。好，睇下先啊！我哋要去邊啊？大目的地其實應該係最頂咯。最頂係啊！你見唔到啊？右上角。我見到啦。點解你跳到嘅？你開 game mode 啊？冇 game mode 0我而家。OK，我都係。好啦，我點喐啊呢度？點行啊呢個位？太雜亂啦，唔識行啊！開到呢個箱啦，中介珍珠，我算唔算作弊啊？喺呢度開個箱？唔算嘅，我諗。唔算嘛？我見到上面有個牌，但係我睇唔到寫咩。請。我見到下面有個牌，但我睇唔到佢寫咩。我見到。我見到有個牌，但我睇唔到佢寫咩添。好啦，我哋。但我唔係好想落去睇啦。點樣上去啊？但我哋。哇！鬼啊！我係咪呢度跳上？係啊。咩嚟？我要跳翻上嚟。跌咗去。呢度有牌我哋睇下。小提示不一定要跳躍，但是跳躍加有鍵是最快的方法。咩叫跳躍加有鍵？
郵件係咯，郵件有意有咩㗎？哦，哎呀，呢度跳唔到啊，即係點啊？哎呀，呢度你睇下，呢度跳唔到即係點啊？點解跳唔到啊？到頂哦，可以跳啊，可以跳啊，呢度全速衝，衝加跳全，速衝啊！係係啊更好。好啦，我哋開到呢個上有經驗值3個，哦，一個。我最後一格跌咗落去，可惜，我見到上面有個牌，但係我都睇唔到。火焰球為下一關嘅通關嘅。哦，我知，有地獄石嗰個位。可能我點樣落翻去一個問題。跳落去啦，我相信你睇啊。應該唔會死咯，應該有啲驚添。行開。好，跳到啦，你要跳一次跳到啦上去。啊，我上到嚟啦。不過你真係跳唔嚟你。火焰球為下一關的開啟鎖匙。俾我攞咗你咯。啊！火焰球耶，係咪咁幼就可以掉出去個火焰球？唔係掉啊，攞嚟燃燒嘢啫嘛。我可以燃燒。呢度有嘢你都唔攞啊？你唔攞我攞啦。經驗瓶，你啱攞出嚟。係咩？經驗瓶我呢度有3個。係啊，我掉埋俾啊經驗瓶，你企喺度。啊！我感受到。你開咗 game mode 啊？唔該。冇，我都嚇親，以為自己開咗。我感受到超頻點數嘅存在啦。集結晒呢個超頻點數喺你嗰度啊，爭取最大嘅超頻點數嚟。盡量咯，我哋死咗幾次，俾個筆累死咗。麻煩啦呢啲，咁就呢度。女關卡3啊，靜止魔陣，使用人數係2個人，咁就給予地獄石啦，火焰嘅能量。燒啦！呢個。應該啱啊！佢上面有木頭喺度啊嘛，即係等佢燒完。我就要燒着呢個。冇錯，等佢燒咯。呢度其實有窿。呢個機關咧咁樣。呢度其實有窿可以落去啊。係啊，但係點樣可以開呢個機關咧？你開呢個機關。燒着木之後，跟住啲紅石咪通唔到電咯。紅石可以穿過一個全磚嘅電量噶嘛。落嚟啦，你落嚟啊！我哋機關都係一無所知啊。點解落嚟？下來吧。呢度有牌。仲有啲咩大入面？我開咗呢度門。我落唔到嚟，我想講。嚟睇下先啦。落到嘅。落唔到嚟喎。衝翻去側邊，落到啦。落嚟啦。做乜靠佢噶？做乜靠佢啊？好，邊個讀啊？我哋。你嚟讀啦。我喺度，奇怪，呢度係邊度嚟嘅咧？預設嘅區域應該唔係呢度先啱嘅，難道係系統出咗咩問題？喂，呢度係咪入口嚟我哋嘅？呢度係入口啊，應該係入口嚟嘅。傳送門失去能量，係啦，我哋應該由傳送門呢度入嚟，應該。冇錯啊，跟住話可以，好像可以往上，所以我哋往上。係啊，莫名其妙，我哋一開始已經上咗啦，因為。冇錯，因為我 TP 你噶嘛。點解會發現到呢一度咧？我比較好奇。因為我亂咁飛到。3號 game 喺呢度邊度？對面啊！我們入去吧。請先。呢度。規則開始咯。首先將難度調到簡單嘅以上，將會冇辦法動彈，但係你必須觸發所有嘅魔陣嚟開啟呢個機關。你用技巧將低階嘅攻敵僵屍引入魔陣代替你開啟機關。若果你自己被困喺呢個魔陣裏面，點解又係有 TNT 嘅咧？其實真係。若果自己被困咗喺魔陣裏面，只要被僵屍攻擊就可以逃脫咯。我有個魔道入嚟，哇！呢個就係魔陣係咪啊？係啩？點樣啫？完全唔明發生咩事。上面嘅有啲咩啊？你攞咗定？冇錯啊。然後咧，連續開，咁我開啟呢個遊戲噶咯，係咪啊？開啟啦。我好似撳咗咯，然後咧。撳杯腳，撳咗啦，撳咗下啦，咁就。我聽到僵屍聲，僵屍喺邊啊？當自己灑文俾，唔係我哋咪教和平模式嗰啲啊？會唔會？我應該有教到噶。等下先。當自己被當自己灑文 ，OK， 當自己賣文被困咗喺呢個踏板上面嘅時候，喺周圍嘅地獄石鋪上呢個地獄門先可以脫離，之後請拆除。唔係好明，其實我都。你睇喺我度。你記住啦。點啊？確實係喐唔到，我終於知咩嚟啦。耶！我出唔到去。點解？喺間
第一個俾我，第一個俾我，呢個係咩嘅原來？第一個地板門俾我。啊，執唔到啊！攞到啦。啊，得唔得到？得到。然後點用啊？要呢個係咩？哦，咁就被困咗呢個。一間。哦，所以係呢個呢個靈魂沙上面放呢個石板啊，咁就會困住。係啊，會困住，會棘住。我知咩原理，但我而家唔知點出去。咁點啊？我哋我哋自己變咗僵屍，咪困咗喺度。我哋係咪唔應該入嚟噶？我哋應該係僵屍入嚟至啱喎。冇錯啊！問題我連僵屍喺邊度都揾唔到。好啦，咁個地板門有冇用噶？莫名其妙。咩地板門啊？我都地板門點木板門，地板門。我比較想知應該點放啊呢個。喂，莫名其妙啊！可以咁樣跳翻出嚟。得喎。哦，原來就係咁用呢個木板門。地板門。我明白。地板門，木板門，唔知啊，是但啦。咁僵屍喺邊啊？依家？我諗我哋應該搞和平模式咯。我應該有上一上去睇下我發死有啲咩哦。應該唔係有僵屍蛋喺入面？唔係呢個。係啦，上面呢度有7個僵屍蛋，不如我人手掟落嚟啦，好唔好啊？人手掟落嚟都掟唔到啊！如果係咩嘅話，我試下睇下，係咪因為搞和平嘅關係啊嘛？定係冇觸動你機關嗰啲嘢？喂，冇嘅係。我睇到聲，係啊，冇啊。幫我放翻上去。有冇辦法教翻普通嘅模式啊？有啩，重開啊！如果冇辦法，好啦。係啊。如果冇辦法，我哋都可以直接攞經驗成就人嘅其實。但係好似好衰喎。算啦，我哋都作弊咗好多啦，其實。咁樣係。我終於知點解啦！原來我冇儲存到。得啦，我賣萌啦。我賣萌了。教翻普通嘅模式就再進入呢個遊戲啦。叻。係啊。叻。係得啦，可以入嚟啦。今次實況有好多各種嘅困難啊！點解我一開始喺空中度咧？入嚟啦！係嘛？喂，唔好撳住，我搞翻咩先？好，過來吧。好 ，OK，start。我用岩喺度。Zombies 嚟啦，過嚟啦，佢呢個我睇你自己睇喎。喂，但係嗰隻 Zombies 點解唔會被困嘅？可以俾2個木板門我上面。大家，等等，我俾僵屍追住我啊！唔好過嚟啊！呢班笨腸係，點解？搞掂，成功！俾個木板門我驚我自己踩入去我都驚唔小心。好，俾2個好啦。我有要撳掣又有。好，今次當我玩我要。你嚟啊 ！Go！過嚟啦。你小心唔好自己踩落去。有時會唔成功㗎。OK。好簡單，非常簡單，原來。好啦，到我撳掣，到你玩。咩連咁樣下？可以啊。我呢個意外。但係咁，如果2隻僵屍入咗同一個嘅靈魂沙入面，唔會咁樣咯，K 唔到啊，因為跟住我嚟撳你去玩。Go！到我又好啦。Hello， 小僵屍，呢度。冇整過嚟。穿過靈魂沙。咩原理呢個係？機率嘅原理。俾僵屍攻擊我。呢度。你嘅實力仲未夠。鑽地係咩原理啊？呢個？哎呀，你加到冇嘢，冇事。做咩？冇事，我睇錯。但係僵屍我入唔到入去，我都係穿過咗剛剛。搞掂咯。你嚟咁啦。到你啦。開心。特登陰你。俾佢咬一下添。呢啲僵屍好似都會咬人嘅，就算佢哋俾人卡咗喺度。我頭先被咬咗一下。我驚我嚇到心臟病啊！分唔到邊個係 Mango，邊個係僵屍。我卡住咗啦。好似我嚟撳啦。大佬，我而家點行翻過嚟？我嚟撳啦，今次你去玩。好。有啲力啊！等我教啲嘢。開始越嚟越難玩啦，因為僵屍越嚟越多呢度。係啊，我嚟撳啦。OK，open。Come on。
come on，最後一個可以自己踩落去啊，啊係真係啊，應該得。哦問題我唔知點出翻去啊個問題。OK，哎唔得喎，啊僵屍成日識遁地好麻煩呢個，其實應該係叻嘅關係，大概。係嘛？好搞掂啦， OK，輪到到你咯。 My 七隻 turn，僵屍蛋嘅我記得上。 My turn，過嚟啦，過嚟啦，困住我。加油加油！我同 Zombie 打個招呼先喎。 My turn，過嚟啦。 Hello。擔住啊！都俾僵屍打咯。哦加油加油！我叻。莫名其妙一陣地上。Hello Zombie。莫名其妙啊！ Hello 你好。你啊到啦到啦。啊！佢居然盾死。超強嘅盾地。啊！佢又棘住咗啦。加油加油！我冇盾地啊！我哋仲爭幾多隻僵屍啊？俾下面兩隻。爭兩隻。俾下邊咯！俾佢咬但係我。哋已經用咗7隻僵屍，哦，仲有一個就係要我哋踩落去嘅啫。應該唔係啊！我哋本身應該有8隻唔係得7嘅，隻，因為我哋得7啱隻僵屍蛋。唔係一開頭嘅時候開咗和平噶嘛，佢噴咗一隻出嚟啊嘛。啊，哦，係喎，好啦，咁仲有一隻我掉出嚟喎。冇啦，最後一隻你自己踩落去算啦。好啦，做乜人我呢度？係咁俾佢僵屍咬。冇遁地啊！我哋最尾嗰兩個窿，我哋自己踩落去咪得咯，其實。咁我殺咗呢隻佢啦。點解我一直聽到地獄幽靈嘅聲？放翻地板先，我幫手殺，唔好打碎嗰個機關得咯，我哋得到負咗一個。我死啦我！係呢個功能啊嘛。我自己踩落去啦，我哋一人踩一個啦。係咯，即係碌我踩啦。呼呼，掟咗啲咩俾我啊你啊？啊經驗。我經驗值，你唔係我經驗值應該由你收集先啊。算啦，冇所謂啦。有礦車，礦車俾人哋仲有3個經驗瓶嘅，但係算啦，冇所謂啦。我揾唔到嗰3個經驗瓶，我哋裝嗰啲獎品嘅話，踩多次我哋做咩啊？冇分別，冇分別。我揾唔到嗰3個經驗瓶，我得咗啦。其實 OK 啦，我冇執到啊。我有3個獎品喎，俾我。算啦，我哋收下關咯。礦車用嚟做咩㗎？如果我聽到地獄幽靈嘅聲音嘅，但係唔係啊，因為我哋係咪有隻地獄幽靈係第一關嗰度？應該唔關事。第幾關我都唔關事。我呢度地獄啊，因為根本就係。哦，我重登一下，我睇唔到牌。 OK，咁我重登一下先。雖然我唔知點解。第幾啊？我哋玩到第4，最後一個啦，係咪啊？係兩最後一個啊，終於到啦。女遊戲。你係咪 game mode？你係咪 game mode 而家？我 game mode 普通模式生存都唔係。女遊戲第4關超頻加速啊！人數係1個，唔好理佢啦。咁就有路關咪放呢個礦車喺上面啦。係，機關咩？我就放。你等等，我變啲食物出嚟先。好。餓死啦！攞唔到。俾一半我要。呢首咩歌嚟啊？我點解要屙尿咧？係因為我唔想咁啊！你係自己開緊歌定咩啊？你係？自己開緊。